早晨，大家好，我係阿歐，我係阿優。今日係我哋行程嘅第3日，亦都係2026年嘅第1日。咁我哋朝早咧就去咗一間叫 Elephant Bagel 嘅 cafe 嗰度食早餐。我咧就嗌咗一個三文魚嘅 bagel，我就嗌咗一個咖喱cream cheese 嘅 bagel。咁就而家試一試先。我嗰個入面係有啲青瓜啊、生菜啊，再夾啲三文魚咁樣咯。好食。我呢個係入邊有啲甜甜地咁，甜甜地、鹹鹹地，蒜蓉包咁樣，幾正喎。但我覺得如果個包咧，我哋整好即刻食咧，應該會再好食啲。咁我哋咧嗌咗一杯latte 嘅，開始先飲咗一啖，我偷飲咗，係咪？點下味道？不過不失，呢度都係食 bagel 為主。呢度嘅 bagel 咧，佢係用炭火爐去烘焙㗎，我見到。又有得睇，又有得食。咁呢個環境咧都幾好嘅。最緊要咧喺呢度咧，雖然佢係位於聖水洞啦，但係咧其實佢唔需要排隊喎。咁大家如果嚟呢一度咧想食早餐咧，呢度都係一個好嘅選擇。係啊，咁因為呢度咧嘅 bagel 選擇咧真係非常之多啊，咁啊花多眼亂。其實佢有一個咧 fresh cream 嘅 bagel 咧，頭先見到都好吸引，但係朝早食呢啲咁重添，好似好邪，我真係搞唔掂。但係我都幫佢影咗唔少相咯。建議大家咧可以行上一層啦，上邊呢個樓層咧就比較寬闊啲啦，開揚啲啦。地下嗰層咧就比較細啲，所以如果大家嚟嘅話咧，就可以上面一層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哋就會出發去行街噶啦。我哋而家下一站咧就去到 Gentle Monster 嗰間公司，咁入邊咧好似好多人啊，快入去睇下啦。我哋嚟到呢一度咧，最主要就係想睇呢一隻臘腸狗嘅。咁呢一個大型嘅藝術裝置咧，真係幾震撼噶，我覺得。大家如果喺聖水洞附近咧行8分鐘啦，就會嚟到呢一度噶啦。我都覺得值得嚟一睇嘅。好期待佢打開眼嗰一刻。今日係2026年嘅第1日，我要挑戰呢個紅色眼鏡。好靚啊你，好襯你啊，可以買喎你。哇，仲要青色嘅鏡片噶，365000喎。又試第二副啦佢。哇，呢個好似鹹蛋超人喎。carry 唔到。呢度除咗有一啲大型嘅藝術裝置之外，仲有一啲 Gentle Monster 旗下嘅品牌，就好似呢一頂帽咁樣啦，同埋一啲家居嘅用品都買得到嘅。我哋啱啱咧就行完呢度啦，咁呢度其實咧都仲有間 tea house 嘅，不過因為咧太多人啦，我哋都冇入到去。咁我哋下一站咧就會去到鴨歐亭嗰邊再 shopping。嚟到鴨歐亭第一件事咧就要食咗個 lunch 先嘅，咁我哋今次咧就嚟到呢間 Soulsort。咁咧嚟到呢度咧係專係食苦飯嘅，咁入邊呢間鋪頭咧環境上唔係話好大嘅，即係個地方細細幾張台，咁都幾有 feel 嘅。咁我同阿歐咧就分別嗌咗一個牛嘅苦飯，同埋一個魚再加帶子嘅苦飯。咁咧嚟到咧係成 set 咁樣上嘅，咁我哋快啲試下先啦。成個苦飯咧都好熱辣辣嘅，我覺得係會有飯焦喺底添咯。咁佢因為咧一開個時候見到一個蛋黃，咁就嗱嗱聲咧將佢撈勻，然後咧應該要冚翻個蓋，等一陣再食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撈我呢一個飯啦，咁呢個咧就鯛魚一啲帶子嘅飯啦。咁而家即刻撈埋佢。咁咧佢本身上台嘅時候咧係會有一嚿牛油啊喺入邊嘅。我一撈咧佢即刻出晒煙咯。本身咧係我以為佢唔夠熱添啊。佢啲飯焦我已經食到，頭先咁樣撈，因為魚香咧幾出喎。佢啲魚幾好食喎，等我試一試。啲魚唔腥，好味。同埋咧佢啲帶子有啲似我哋香港用嘅乾瑤柱嘅味道啊，即係佢唔係一啲好嫩滑嗰啲，佢係有少少嚼口嘅。咁我都試下我個牛先，佢咧好多蔥花，撈埋個蛋黃。
我覺得如果我咩都唔加，佢係比較清淡嘅牛肉粒煲仔飯，因為佢冇乜調味係咪啊？我試下而家加少少辣醬，再加埋泡菜一齊試，咁樣有 feel 啲。咁佢可以用個紫菜嚟包住啲飯食嘅。佢呢一個餐咧係包埋包紫菜嘅。咁我而家即刻試下啦。咁將啲飯咧擺落去個紫菜度，咁啊包住佢一嘢食咗佢。喂，因為食白超正，好濃嘅嗰個紫菜有啲芝麻油嚟，正啊！但本身啲飯入邊咧有啲芝麻，咁撈埋咧超香，好味。而第三個食法就係將鰻魚湯加入去苦飯入邊，然後攪拌佢，攪勻就可以食啦。加完湯之後咧，我再加埋呢個紫菜落去，增添佢嘅風味啊！好，咁我即刻食下啦。哇，真係好味啲嘅喎，加咗湯之後好味啲喎，因為佢咧冇咁乾身啊，同埋今天氣咁凍咧，就呢啲咧比較暖胃啲，好食好食，推薦大家嚟呢一間。首爾每一日都係着到成日腫咁樣。咁我哋啱啱咧行完呢個 Waco 咧，我哋而家又去食嘢啦，要食多啲嘢先可以取暖。轉眼間咧，我哋又嚟到第二間 bakery 啦。今次呢間咧就叫 Standard Bread 啦。咁我哋嚟到咧就嗌咗啲西多士同埋幾杯咖啡，諗住咧過嚟休息一下，然後咧就再出發。我哋咧一行4人咧就嗌咗2款唔同嘅西多士啦。咁頭先咧我就食咗個開心果嘅口味。切開之後咧，其實佢咧都好濕潤，同埋咧每一啖咧都係充滿住脂肪啦、卡路里啦，好多牛油啦。但係咧嗰個開心果咧係好多嘅，因為佢仲有啲粒粒咧喺嗰個多士個吐司個表層啊，嗰個 texture 好好，跟住再加埋嗰啲密度好高嘅雪糕咧，好正，一凍一熱。呢度5磅。啱啱食完個吐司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去咗呢一個弘大嗰度行街買嘢啦。咁中途呢，就畫咗一幅畫，人像畫呢，我哋覺得好靚噶，好勁喎！佢呢5分鐘就可以畫好嗰個我哋兩個個樣咯，唔知大家覺得似唔似呢？係啦，咁之後我哋呢，就去咗食晚餐啦。咁但係因為個晚餐呢，實在冇乜嘢好推介俾大家。係啦，因為係天氣太凍，我哋求其入一間餐廳食咗佢就算啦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咧我哋食完晚餐就嚟咗呢間叫做冰城嘅鋪頭，咁佢就係食冰嘅。喺香港咧，即係最多咧都係開住冷氣打邊爐，但係嚟到首爾咧，我哋係-10度走去食冰，係開暖氣食刨冰。係啦，咁呢個冰咧令我非常之驚艷咧，佢啲冰係一入口就即刻溶。係啊，係完全唔需要有一下嚼噶，即係佢唔係嗰啲索索聲嗰啲冰咯，佢係好軟綿綿咁樣噶，係啊，即係非常之好食。咁再加埋啲士多啤梨啦，我哋奶啦，係啦，好少女心揀咗士多啤梨味。係啊，咁好好食，真係非常之推介大家嚟食。就算係寒天都係應該要嚟食嘅。咁時間咧就嚟到夜晚嘅11點鐘啦。咁我哋咧食完呢個冰之後咧，就會去影貼紙相。聽講都係去首爾必做嘅事之一啊！我哋啱啱咧食完冰之後咧，我哋就繼續喺弘大嗰度影貼紙相啦。咁咧佢裏邊咧係一個我哋好想影嘅貼紙相嘅，就係洗衣機場景啦。咁我哋咧入到嚟咧，其實佢有4格啦，但係咧佢嗰個洗衣機場景係得1格，所以咧而家我哋要耐心等待一下。咁呢度咧其實都會有唔同嘅眼鏡啊，俾你造型啊，扮鬼扮馬下先。咁但係我諗我哋都唔係咁需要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只係需要耐心等候。咁等佢哋影完咧，就到我哋啦，好緊張啦。咁呢一個貼紙相咧係7000 won 一次嘅。係啦，我哋而家影完貼紙相咧，本身諗住去一個
按摩椅嗰度咧，發現要行3層樓梯，所以我哋最後咧就放棄咗啦。而家佢哋咧喺度圍爐取暖。早晨，今日係我哋行程嘅第4日。咁我哋一早起身咧，就去咗一間咧食早餐嘅餐廳咧去食早餐。係。咁我哋咧都差唔多咧嗌晒佢成個 menu 嘅嘢食，因為個 menu 上面嘅項目選擇唔係咁多。而呢間 brunch 咧嘅鋪頭咧嘅特色就係佢好似成間屋企咁樣嘅，佢放咗好多啲電視機啊、啲擺設啊、sofa 啊咁樣。咁我哋咧就揀咗一個靠窗邊嘅台坐低啦。咁我哋咧就分別嗌咗一個牛角包啦，跟住仲有一個腸仔煎蛋嘅煎餅。咁佢呢個煎餅咧都係好似有啲特色嘅。咁佢入邊咧係有夾住一啲菜啊咁樣，咁連埋啲蛋啊、香腸一齊食咁樣咯。跟住咧，我哋見到一個咧好似紅卜卜咁嘅嘢咧，好韓式嘅感覺，咁咧就嗌咗嚟試下啦。咁嗰個菜式咧就叫做 egg in hell 嘅。咁我哋一陣間就試下，首先咧而家試下個牛角包先。好啦，咁咧我哋咧嗌咗個朱古力牛角包，點知個朱古力係咁樣一杯咁樣呈現嘅，咁咧飲落去咧係一個超級濃郁嘅朱古力嚟嘅，係非常之甜加滑嘅，因為加咗啲 cream 落去啦。咁我哋而家試下呢一個牛角包啦。咁啱食呢個牛角包好鬆軟。好啦，咁樣第一個食法啦，咁第二個食法咧就話將呢個牛角包點落去呢一個朱古力，哇！佢咧係會沾晒上去個包上邊嘅。哇，都唔差喎，完全係覺得係夾過嘅，好夾喎，我覺得唔錯喎。好好味。咁頭先咧，我又試一個好似番茄湯咁樣嘅早餐啦。咁佢咧配有3塊麵包嘅，咁佢入邊咧嗰啲料咧都好豐富啦，有啲雞蛋啊、啲腸仔啊，同埋啲紅椒啊咁樣嘅。佢食落去咧個味道上咧係辣辣地，但係咧都係都幾 fresh 嘅。煎埋啲麵包一齊食咧，早餐食都幾正。食完早餐之後呢，下一站我哋就嚟到呢個 Stussy。好凍啊，好凍啊，好多人排隊啊，排極都未排到啊。係啊，咁我哋而家係喺呢一個零下8度左右啦，咁就喺度排隊買嘢。咁呢真係有超級多人啊！如果大家喺冬天要嚟首爾嘅話呢，記得要唔好排隊啦。我啱啱排咗1個半鐘頭買 Stussy， 買咗2件衫，好凍啊！下一站我哋就嚟到呢度啦，Hilmanmade。咁喺韓國除咗聖水洞有 Hilmanmade之外咧，阿包亭都會有一間 Hilmanmade嘅。咁而且咧，佢入邊嘅吉祥物咧係一隻豹嚟噶，咁所以佢都會有一啲限定嘅 T 恤啦，而且佢都會有一個紫色嘅限定款嘅。咁當然佢係個價錢咧就比日本嘅貴少少。我哋行完街之後咧，皮膚受到呢個寒風嘅吹襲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要揾翻間 coffee shop 咧去休息一下。咁我哋咧就揾咗一間 bakery， 韓國實在太多 bakery 啦。咁我哋咧又坐低食包同埋飲啖茶。咁我哋咧呢一間coffee shop 行嘅路線咧，就係行一個可愛風嘅路線。咁佢連呢支飲管咧都係會有個心心嘅形狀嘅。咁同埋啲蛋糕咧都係啲蝴蝶結啊、熊仔啊咁嘅公仔啦。咁同埋有啲士多啤梨蛋糕等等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韓國咧係好中意食啲酥啊、牛角包之類嘅嘢，咁所以咧佢全部麵包咧都係嗰一類型嘅嘢嚟嘅。咁如果唔中意食呢一樣嘢嘅人咧，就唔好嚟啦。即係唔中意食牛角包啊等等嗰啲，唔好嚟呢一間 cafe 啦。可以食蛋糕嘅，如果你唔中意食嗰啲酥類嘅麵包。咁同埋呢一度咧係有超級多打卡位嘅，即係你可以不停咁樣打卡，着靚靚咁樣咯。咁我覺得呢間都還好嘅，個樣係好靚好靚嘅。咁我而家就試下啲蛋糕啦。蛋糕嗰度咧，我哋嗌咗一個士多啤梨嘅海綿蛋糕啦。咁見到佢咧3層呢啲士多啤梨都好多，等我試下。呢個係要試個士多啤梨夠唔夠甜啦，個蛋糕夠唔夠綿密啦，同埋啲 cream 夠唔夠 cream 咯。呢個蛋糕咧唔係好甜，其他就普通。
即係一個普通嘅士多啤梨忌廉蛋糕。冇錯，但係幾好食，我中意。普通唔係咁容易做到。好啦，咁而家咧就等我試食下一啲酥啦。咁呢個咧係個蝴蝶形狀嘅酥嚟嘅，咁我就朱古力味，我就試下啦。入邊咧就有一啲 cream 嘅，味道咧係唔差嘅。但係咧，你問我咧呢間嘢咧真係 sell 個樣嘅啫，即係咧個味道唔係一個重點，係個樣。所以咧，如果你呢個咧期望值唔好拉到咁高咧，咁就 OK 噶。食完蛋糕飲埋杯茶咧，我哋就會出發去翻雲大啦。因為琴日我哋去咧，可能1月1號嘅關係咧，就所有店都冇乜點開啦。咁我今日再翻出。我哋食完麵包之後咧，而家又去食呢個黑毛豬燒肉啦。又係去翻呢一間好好味嘅黑毛豬燒肉啊！我哋喺鴨歐亭咧食完啲牛角包啊、士多啤梨蛋糕之後咧，就搭車咧去到雲大啦。咁雲大依舊咧個天氣係非常之凍啦，大家見到我而家講嘢都噴晒白煙啦。咁我哋咧喺雲大 shopping 完咧，就準備食今晚嘅晚餐。而呢一間咧餐廳咧就係我哋其實3年前咧嚟呢個首爾嘅時候都已經食過啊，專係食黑毛豬嘅，因為大家都知道阿歐係唔食牛啊，所以今次咧我特登係揀間食豬嘅鋪頭，一陣間再影俾大家睇，睇下個味道同3年前有冇分別先。咁注意翻呢度10點半咧就會 last order， 12點就閂門噶啦。咁記得喺雲大行街嘅時候咧睇翻時間。哇！咁快你哋入到嚟啦，咁你等咗應該大概10分鐘嘅時間咧就已經有位啦。咁入到嚟咧，其實個 menu 咧都係得3款嘅豬係。其實應該同3年前係一模一樣啦，一樣係咁多人啦，一樣都係咁熱鬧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嗌咗一個 set 嘅豬啦，咁就55,000 won，然之後就嗌咗600 gram 啊，嗰個係。係啦，600 gram。咁另外2款都係200 gram 嘅，一個就係5花肉啦，另外一款咧我都唔係好記得啦，但係都係19,000 won嘅。咁啊，全部嗌晒啦。咁另外有啲豬頸肉啊嗰啲我哋就冇嗌到啦。咁一陣間嚟到咧，我哋就試一試佢啦。為咗咧加快嗰個煮嗰個速度咧，店員咧其實就會喺一個火爐入邊咧燒到我諗大概5-6成左右啦，然後就會將嗰個肉咧放喺我哋前面嗰塊鐵板度，然後店員咧亦都會幫我哋咧逐嚿剪開去燒咯。咁呢個服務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啊，因為確保我哋唔會糟蹋咗，唔會燒燶佢啊豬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即刻就食啦。嗱，你快啲夾啊！我見到都流口水，勁想食咯。咁我哋咧食呢一個黑毛豬咧，佢有一個特製嘅醬汁咧，係用個火爐去興住佢個汁嘅。咁咧嗰個汁就有少少辣椒喺入邊咁樣嘅。咁咪好試食下先。個肉真係好嫩啊！咬落去咧，成嚿已經可以化開啊，好正啊！好啦，而家開始食。咁呢度就夾嚿豬肉啦，咁然後就點一點佢個醬汁，咁就可以食噶啦。我哋咁樣淋咯，仲有啲嚼口嘅，但係豬肉味好濃啊，同埋唔係嗰啲豬騷味咯，係好明嘅豬肉味做。大家咧想食呢個燒豚肉咧冇咁流滑咧，我建議咧就加埋啲泡菜啊、蘿蔔啊、生蒜啊一齊夾住食咧，嗰個風味同埋層次咧又唔同咗啊！嚟到呢間鋪頭咧，一定要點嘅咧就係呢個水冷麵啦，因為咧係令到我念念不忘噶。佢咧嗰個 texture 啊，同埋佢個酸度係啱啱好。食燒肉咧一定要點一個水冷麵先嘅。頭先食完個黑豚肉之後咧，我哋行多一陣咧就到達新里道間啦。咁呢間 coffee shop 咧，其實我之前都有嚟過嘅，不過嚟嘅時候咧係朝早，夜晚嚟食咧真係第一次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喺嗰條門罅嗰度咧，突然之間見到一個好細嘅螢火，跟住見到啲人咧踎喺度燒棉花糖，我覺得好過癮，所以咧就諗住入嚟睇下佢咩料啦。咁我嗌咗一個 tiramisu 啦，同埋嗌咗一個燒。我諗係年糕或者係我都唔知係咩啦，即係啲煙韌韌嗰啲嘢啦。咁佢有一個黃豆粉啦，同埋有一個唔知係糖漿定係蜜糖咁樣俾我哋點嘅。咁另外我哋亦都嗌咗啲茶啦，因為而家太凍啦，有翻啲熱茶暖下咧，好似正啲。咁我而家咧就即刻試下食呢一個好似米糕咁樣嘅嘢啦。咁咧首先咧就試一試原味，就咁咬落去啦。膏狀係咪太冇乜特別？咁可能要點一點嗰啲嘢先。先咧發現到咧，原來呢間鋪頭如果你喺 Google 嗰度咧俾一個5星嘅點評，就可以獲得
棉花糖，棉花糖。咁咧呢度咧有一個螢火，跟住咧就可以咁樣燒棉花糖，超好 feel。我而家喺度咧錄，我哋一齊望向鏡頭一下，好，1、2、3。行程嘅最後一日啦，我哋都就喺聖水洞嗰度揾咗一間早餐店嗰度食早餐。呢間早餐店咧係有一隻狐狸咧係做一個嗰啲叫咩？主題公仔吉祥物啊，係啊，吉祥物。咁嚟到呢度咧，成個環境咧都好 chill，好有 feel 啊！咁我哋咧就嗌咗啲三文治啦，嗌咗啲洋葱湯啦，同埋晨早流流要食巴士嘅蛋糕。太吸引啦，同埋咧好貴嘅，全部嗰啲蛋糕嘅麵包全部都好靚咁樣咧，忍唔住咧就嗌咗個試下啦。本身我哋仲見到啲水果撻咧，又係好大好吸睛啊！但係我諗早餐真係食唔落啦。咁我哋都試下我哋嗌咗嘅嘢食先咧。咁咧我就嗌咗一個 hot chicken sandwich 啦。咁佢上面咧第一層咧有一個紅色嘅紅洋葱啦，咁啊醃咗係酸酸地嘅。咁另外咧中間有個雞扒啦，最底咧就會有2嚿呢個青瓜醃青瓜。咁我而家就試下佢嘅味道係點啊！咁佢呢個麵包係超脆，好似同一啲油炸過咁。咁另外咧紅色呢一個咧紅洋葱咧係醃製過酸酸地啦，加埋呢一個雞扒咧，佢啲汁多到哇會好 juicy。再加埋呢個醃青瓜咧，全部一嘢咬落去咧，個口感超正。我喺你食緊嗰個 hot chicken sandwich 嘅時候咧，我已經偷步咧試咗個洋葱湯啦。咁個洋葱湯咧係由超多芝士啦、超多洋葱啦，同埋佢入邊仲有一塊咧浸透晒洋葱湯嘅麵包入邊，係好正、好濃郁。咁另外咧，佢旁邊咧都會有一啲麵包咧俾我哋咧咁樣點住嚟食嘅。咁而家咁凍嘅天氣咧，飲碗熱嘅洋葱湯咧，真係好好。食完正餐之後就到麵品時間，呢個甜品咧睇落見到，我覺得好漏，所以咧我哋要4個人出嚟一件。哇！哦，好流心啊中間。係喎，有啲流心喎。哇，好濃芝士味喎。少淺嘗，太邪惡啦！食得啖先。又點食得面好去整？仲有半個啊！問下 Mary 同哥哥。甜品專家而家試食呢個甜品啊！中間仲流心，中間流心得嚟咧，佢又唔係未熟嗰種流心，佢真係啱啱好嗰啲喎。我有時嗰啲芝士蛋糕，佢中間係好似未熟咁，但係嗰啲就太生啦，點解？所以佢呢個咧就啱啱好。變嗰啲係真係味道，呢個係熟嘅，合格。食完早餐之後咧，我哋最後會喺聖水洞逗留多半日，就會出發去機場噶啦。聖水洞嘅鋪頭真係非常之多㗎，咁如果大家計劃前往嘅話呢，就留翻大概1日半嘅時間左右呢，咁大概都可以行晒自己所有想去嘅地方噶啦。之後我哋就揾咗一間餐廳食午餐，佢係位於 B1 層嘅。頭先呢，我哋喺聖水洞行咗一陣街啦，之後呢，我哋就去咗一間叫 Spring Garden 嘅西餐廳呢去食 lunch 啦。咁呢間餐廳呢，主力呢係食意粉啊嗰啲嘅，咁其中一個蜆肉意粉好似話係必食嘅。成個環境咧都係幾有 mood 嘅，咁不過咧台就唔多啦，咁所以咧如果大家都想嚟呢間試下嘅話咧，就要預早少少時間，或者可能要 book 定台咯，咁就會好啲。係啦，其實佢係有得上網預約嘅，但係因為我哋咧係即興嚟嘅嘛，咁所以就冇預約到啦。咁我見啲人咧，如果係預約定嘅話咧，一入嚟咧就可以坐低食嘢噶啦。呢間餐廳咧係 QR Code 點單嘅，咁咧有圖就容易啲叫嘅。咁我哋咧就分別嗌咗一個蜆肉意粉啦，有一個雞肉配呢個薯蓉啦，跟住之後咧仲有一個雲朵蛋。咁我哋一陣間咧就睇下啲嘢食係點樣啦。第一樣試嘅咧就係試雞肉薯蓉啦，咁啲雞肉咧睇落去咧好似係炒得好有鑊氣嘅感覺啊，真係好有鑊氣，同埋嗰
佢醬汁醃得幾好好食，我覺得嗰啲照燒雞肉咁樣，幾好食。再試下嗰個薯肉，好似加咗啲忌廉落去煮咁樣咯，搞到成件事咧好 creamy 嘅，呢一個好好味，好中意食喎。佢成個咧好似有少少韓式變成一個西式咁樣嘅套餐咁樣咯，咁性價比好高啊！一個咧都唔需要100蚊港紙咯。哇！個蜆肉意粉咧不得了，個意粉咧係好乾爽嘅，佢係真係 al dente 嘅係，跟住咧同埋佢又充滿咗呢個蒜蓉嘅味道啦，同埋有少少辣椒，有少少羅勒味喺入面，鮮甜嘅，但係佢就真係好細粒咯，佢就冇乜咬口嘅，但係咧個蜆肉意粉咧，你食啲意粉就夠啦，因為意粉比較出色，我覺得。最後咧就到呢個雲朵年糕啦，咁呢個咧係非常之好打卡嘅嘢食嚟嘅，咁睇下佢味道個內涵又如何啦。唔知會唔會好辣咧？佢咧上面嗰個雲朵咧係甜嘅喎，即係甜蛋，甜咁，而且有少少棉花糖咁樣，跟住之後咧個年糕咧係辣辣地嘅，甜同辣嗰種感覺好得意喎，OK 喎。有外賣亦都有內涵啊！先咧試咗呢個薯蓉嘅原味啦，跟住我發現咧，原來佢呢一度咧係有啲滑沙皮嘅，然後咧將啲滑沙皮撈埋落去呢一個薯仔蓉嗰度食，試下，我感覺好特別啊！咩滑沙皮咧，佢唔係嗰啲醬，即係膏狀嗰啲，佢係咧好似新鮮切出嚟嗰一隻咧，勁 fresh 啦，又唔會過辣啦，加埋嗰啲薯仔蓉度咧係吊起咗嗰啲甜味啊！好味，啱啱一路食咧，一路就覺得佢嗰啲做工非常之精緻。你睇下呢一個年糕，佢中間係篤咗個窿通啲心噶，佢咧咁就可以咧滗啲醬汁，然後啲醬汁咧滲入去嗰個窿度咧，等你咬落去咧，成口都係嗰啲汁，勁 juicy，勁入味。追加咗呢一個蘑菇忌廉蘑菇意粉。係一個素食嘅精選，跟住上面咧擺咗一嚿好似雪耳咁嘅嘢，好大可能係雪耳。好啦，食完呢一餐飯之後咧，大家俾分啊！而家5分滿分。好啦，3、2、1。咁啱啱咧喺聖水洞食埋最後嗰一餐午餐之後咧，咁我哋就要搭車去到機場啦。咁我哋咧好快咧就 check in 咗之後咧，就入嚟呢一度咧就係25號機附近嘅 food court。咁我哋就嗌咗個海鮮泡菜湯同埋一個章魚拌飯。咁咧食完就要翻香港啦。咁今次呢一個韓國之旅咧，我最大嘅體驗咧就係原來韓國啲西餐係咁好食噶喎。係啊，我哋第一次發現咧啲西嘢咧，即係佢又唔西得晒嘅，佢係中意係 fusion 咯，佢係韓式嘅嘢再撈一啲西嘅嘢，都好有驚喜。而今次咧係我哋即係3年之後咧再嚟首爾啦，我同阿歐兩個咁我覺得嚟咗個新嘅地方就係聖水洞啦，咁就係真係好多人同埋好多牌子嘢嘅。如果大家咧中意行街嘅話咧，不妨咧將間酒店咧就訂喺聖水洞，咁就可以一落街咧就行街啦。同埋bakery 方面亦都冇令到我哋失望咯，佢啲牛角包啊、歐嗰啲都覺得好正。今次嘅旅程就圓滿結束啦，希望下次嚟嘅時候咧就唔好咁凍啦，可以夏天嚟啦。咁睇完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同 share， 仲要記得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拜拜。哇！好多空會㗎。嘢啊！你做乜嘢啊？哦，係都會燒得好靚喎。